呢度咧就話有個飛機嘅，咁個主題就係咩飛機夜市啊？係啦，個飛機就喺呢度啦。咁其實呢度頭先我搭巴士啦，511號啦，但係嚟到呢度過唔到馬路啊，要搭的士響對面過嚟呢度，咁35匹，咁是但啦，因為根本上呢度全部都 highway 嚟嘅，基本上就完全冇可能過馬路嘅呢度。